大家好，我哋係非男非女，我係爸爸司機，一個飛咗20幾年嘅資深機長。空中巴士、波音飛機對我完全冇難度。大家好，我係貓貓空奴，我係一個飛咗好多好多年嘅空中奴隸，而家我就雙腳落地，帶住我嘅貓貓周圍遊歷世界。新嚟救你嘅朋友，記得讚好、留言、訂閱同埋撳鐘仔，揀接收全部通知，我哋會隨時上新片㗎。大明星天王巨星坐飛機係點樣嘅呢？遇到天王巨星，估唔到佢哋會咁樣做喎。哇，真係睇唔出原來佢係明星嚟㗎喎。係咪個個明星都會坐頭等艙、商務艙嘅呢？究竟有冇明星坐經濟艙先？哇，啲 crew 唔講，我都唔知原來呢個係明星嚟㗎喎。飛過一次咧，四大天王之一嘅劉天王劉德華，哇！嗰班機簡直深刻到嘅。飛行途中呢啲 crew 已經入嚟喺度講：喂，你知唔知邊個喺出邊啊？劉德華啊！哇，佢真係好靚仔，好好人啊！落機嘅時候咧，咁就咁啱嗰日唔知點解咧，嗰道門咧就開咗好耐都開唔到。咁但係啲客人咧就已經企晒起身咧，就擁住喺個門口度咧，準備落機啦。我開駕駛艙度門嘅時候咧，就見到咦，劉天王咁啱企咗喺個門口出邊附近望入個駕駛艙。咁我見到之後咧，我就即刻裝翻個頭出去就望到，咦，同阿劉天王四目相投，即係有個眼神接觸啦。跟住我最估唔到嘅嘢係點咧？佢居然同我揮手喎，唔該晒你啊咁樣。哇，嗰下淨係心都甜埋，幾窩心。即係不嬲都知道劉天王好有禮貌，但係當呢件事發生喺我身上嘅時候，我就覺得哇，呢個嗰種人間溫暖，即係有幾何有個客人會特登走嚟你面前嘅，同你講，誒，唔該晒你啊，你有冇我咁犀利啊？見到天王巨星。你講起佢係我哋空姐空少界裏邊呢一個非常之好嘅人嚟。佢上到嚟嘅時候啦，成機嘅人都傻晒啊，包括即係坐喺佢附近嘅乘客啦。有一次咧，我係做後邊經濟艙啦，跟住咧個女仔好緊張咁走嚟，阿姐，誒，劉德華喺前面啊，劉德華喺前面。我要做嘢噶嘛，好專業噶嘛。咁但係佢哋就個個都走晒去前邊嗰度影相咯。佢好好噶，佢真係咧每個都影嘅，逐個同你哋慢慢影。佢真係非常之好。睇完佢個演唱會，就將演唱會嘅飛咧袋咗喺個手袋嗰度，希望有一次可以見到佢咧，就可以問佢攞個親筆簽名。你估下我終於攞唔攞到啊？我估你攞到，因為佢都係我哋舊公司嘅常客嚟嘅。到有一隻機就淨係得商務艙，咁佢就坐商務艙啦。佢真人咧真係好瘦啊，係咪真係做明星都要好瘦嘅咧？但係就好健康嘅，望落去高高瘦瘦噶。我喺個手袋度攞張演唱會飛出嚟問你可唔可以幫我簽名啊？佢好好，簽完名之後咧就同我講咗多謝咯。飛行途中咁佢梗係食嘢啊休息，之後咧佢就會去洗手間梳洗好自己咧，跟住就同我講啦。佢話我準備好啦，嗰刻我呆一呆，即係咩意思啦？咁原來佢嘅意思就係我準備好啦，你可以叫晒啲人上嚟想影相嘅就影啦。佢明知道你哋就係想影相噶啦，咁你哋快啲嚟影啦。咁仲要個個即係笑住同我哋搭膊頭影咁啊，真係好開心。我都有一次咧飛長途機，女天王高嘅，啲 crew 都幾中意佢，都問佢助手，可唔可以影相？不過佢就話唔好意思啊，因為冇化妝就唔係幾好啦，虛躺咗。你講開呢一樣嘢咧，其實我哋都要好小心啊！你知啦，即係流傳咗好耐嘅故事咧，嗰位梁小姐就係影完相之後舉報翻公司，咁啊令到個空姐俾人炒咗嘛。咁大家一路流傳得好緊要嘅時候，所以去到呢啲位置，大家都好小心嘅。咁啊，劉德華就真係非常之好啦，即係你哋可以嚟影，而唔係我要問佢可唔可以同你影。如果你咁樣講完咧，佢唔開心，佢真係可以投訴你噶嘛。所以去到要影相嗰啲位置咧，好多時我做 purser 噶嘛，咁有啲 BC 佢哋見到明星好想同佢影相，佢都會問阿姐，我想影相。我話試下幫你問先，即係我哋要好有技巧、好有禮貌咁問完。如果佢唔想嘅就唔想啦，萬一又出現嗰件事就唔好啦。我諗起我唯一一次同到明星影相咧，係一個美國嘅都好出名嘅歌星。呢單嘢又好得意，我唔知大家嘅年代同唔同啦。咁呢一個歌星咧個名叫 Stevie Wonder，即係可能好多人咧係唔知道佢個名，但係咧可能你一聽到佢嘅歌咧，你就知原來係佢。嗱，小弟獻醜唱兩句啊，成日電台都播住咧。I just call to say I love you， 係啦，就係呢個啦。個老總咧，原來係佢 fans 嚟，問佢你介唔介意我哋同你影相啊？真係好好人，佢同佢個女一齊飛嘅。咁佢個女就冇問題冇問題，唔同嘅 crew 咧都走埋啦，包括我啦，阿 Captain 都有走埋去影。佢始終係一個即係失明人士咧，咁其實對佢嚟
嚟講可能都唔係幾方便咁。佢真係好好人，即係成程企喺度又同我哋傾偈，毫無架子，好有禮貌咁同我哋逐個人影相。阿老總係 fans 啊嘛，就直情問佢話：我係你嘅超級 fans 嚟，你可唔可以唱一句歌俾我聽？哇！佢真係喺佢耳邊唱咗我諗半首歌俾佢聽，開心到個老總係，哎呀佢唱歌俾我聽啊，好開心啊，好好人啊咁。咁呢個就係我唯一一次有機會同到明星影相。你頭先講開啲明星咧，真人真係好瘦，我見過幾個明星啦，真人真係好瘦，同埋咧好得意嘅，佢哋啲面啊、頭啊、個身咧好細嘅，唔知係咪呢啲咁嘅身形咧上到個電視機啊、熒幕前面先唔覺得佢會肥啊？即係其中一個咧就係莫文蔚，我見到佢真係完全想象唔到喺個銀幕見到佢同見到佢真人，哇！嗰個即係咧，佢哋成日講話巴掌咁大嘅面，佢真係得巴掌咁大嘅面，佢個面我諗細我一半啦，得我個頭大啦本身，佢嗰個面真係細啦，但係又係好瘦啦，佢真人其實都幾靚，同佢上到電視嗰個你個比較反差其實好大，想爆俾你聽。有一次咧，我就見到一個明星，我第一個反應就係吓，明星嚟，臨閂門之前咧，咁啊去洗手間啊，咁啱個洗手間有人用緊，咁我就企喺度等啦。咁出嚟嗰陣時咧，就有一位女士走出嚟啦。哇！呢個女士咁細粒嘅，即係我都唔係特別高嘅咧，173度啦。咁佢其實到我心口，咁即係可能佢150都唔知有冇。望真啲，即係好得意嘅明星就係咁嘅。佢就算戴住個口罩咧，唔知點解大家都會認得佢出嚟嘅。咁我一望就係，哦，呢個咪台灣其中一個女歌手咯。咁最搞笑係咩？望住佢背影行啦。咁我就再望下，留意到，哇！咦，原來佢已經着咗一對我諗可能有5-6寸高嘅鬆高鞋。上鏡同真人嗰個差距原來係可以咁大。你講起戴口罩，喺台北翻嚟香港有一個客人相機，佢係戴住個口罩，但係咧我竟然咧可以喺個口罩罅裏邊咧，我都睇得到佢係邊個，即係嗰啲叫星味啊，可能真係，因為嗰一刻我哋完全唔知佢個名噶嘛，我哋要直至到地勤俾一個我哋叫做 PIL（Passenger Information List），就係嗰個乘客嘅資料，我哋會先知道哦呢個乘客姓乜嘢，而我哋埋去嘅時候可以嗌佢咩生，我淨係喺個罅隙裏邊都睇到哦古天樂啊，咁啊佢真係好靚仔啊，你知唔知啊？然後阿地勤行上嚟同我哋即係最後交接講話啲嘢齊未啊，或者啲文件嘅時候，佢就問我咯，佢話你看到大明星嘛？係啦，啲明星真係好犀利，佢哋有股氣場啦，即係有股魅力啦。佢一行過嚟老遠咋，你就覺得呢個人應該係明星。但係有啲人又好得意嘅，你覺得佢係明星，但係其實佢又未必係明星，但係其實佢係明星，我唔知咧。嗱，頭先我哋講咗咧，嗰啲全部都係即係我哋嘅年代噶啦。咁到後尾會有啲後生啲嘅明星咧，確實我哋就真係唔識嘅。咁有一次咧，我哋就做商務艙啦。咁後邊經濟艙咧就爆滿，我哋嘅商務艙就唔爆滿啦。團隊精神噶嘛。咁如果後邊爆滿而我哋前邊唔爆咧，我哋通常就會叫啲BC，即係我哋啲後生仔女就去後邊幫手。到後邊做晒啦，幫手做晒啦，就先翻上嚟。因為可能我哋前邊唔多客咧，我哋幾個老人家就搞得掂噶啦嘛。到後生女做完啦，翻上嚟嘅時候咧，咁佢行咗入嚟我哋個廚房，同我哋幾個老人家講咗一句，佢話方大同啊，咁跟住我哋全部一齊擰過去望住佢，你要乜嘢啊？咁我哋完全唔知佢講緊呢3個字係一個名嚟嘅，我哋以為咧你係上嚟要一樣嘢，咁嗰一刻我哋就咩嚟噶咁啦，咁佢話方大同啊，明星嚟噶喎，咁啦，咁我哋幾個一齊真係唔知喎。咁其實呢件事係當然啦，係好多年前啦。後尾當我認識到佢嘅時候咧，咁我就終於知道，哦，原來係一個好有才華嘅創作歌手啦。咁當然佢而家已經唔喺即係呢個世上啦。咁即係都想講翻就係佢係一個即係非常非常之好禮貌嘅一個創作歌手啦。因為當時我都話我哋幾個老人家根本就唔識佢係明星啦。咁但係我都話我哋有個資料會知道佢姓乜嘢噶嘛。咁我仲即係 serve 佢食嘢啊，阿方生你要乜嘢啊？點樣？佢好好禮貌，同埋嗰一刻咧，我就覺得呢個乘客着啲衫咁靚嘅，即係睇得出咧，佢個配襯啊好靚，好有禮貌，一個好好嘅乘客咯。我嗰一刻就係覺得，咁咧，其實好多明星咧都聽話，佢哋化妝先至咁靚嘅啫嘛。你有冇見過啲明星咧，即係真人都好靚噶？有啊，嗰啲咧真係叫做星味啊！我講出嚟你唔准笑噶吓。咁好多年前咧，我後生嗰陣時咧，啱啱做嗰陣時都淨係即係啲後生妹妹只可以做經濟艙同埋商務艙嘅啫，頭等艙咧禁地嚟嘅，腳都唔准踩入去嘅。嗰啲阿姐會俾
啲嚴厲嘅眼神嚟。咁啊有一個乘客咧喺頭等艙一路咁樣行到落嚟經濟艙喎，咁我就離遠咧，遠到都基本上你睇到係一個人行緊嚟，但係你睇唔到個樣噶嘛。但係我離遠影到，哇呢個人好吸引我隻眼球啊，好想繼續去望住佢，覺得哇佢好靚仔啊咁樣啦。跟住你知唔知行到埋嚟佢係邊個啊？你後生時代見到嘅已經係明星，都唔方會係後生嘅明星啦。而家吓，我估唔到。係啊，就係鐘鎮濤啊，佢好高大，好靚仔噶。離遠行埋嚟嘅時候，我覺得即係有個嗰個氣場啊。咁佢行埋嚟做咩咧？就係想當年咧，我哋會有即係冇上網冇成噶嘛。咁佢就行埋嚟，想去個雜誌架嗰度揾啲雜誌嚟睇。以前嘅飛機咧，有啲雜誌架喺個埲牆嗰度噶嘛。咁除咗頭等艙啊、商務艙都會有嘅。咁可能頭等艙冇佢想要嘅雜誌，咁佢咪行後少少去另一個雜誌架嗰度揾咯。咁佢又冇假手於人喎，佢好好啊，佢自己嚟睇，就冇話坐喺度好似大爺咁，你攞啲咩俾我咁樣咯。咦，咁有冇啲咧後生少少又真係靚噶？再有一個再後生少少嘅747有樓上噶嘛，咁我就企喺個樓梯頂嗰度迎賓噶嘛，啲客人上嚟咁啊，歡迎光臨咁樣嗰啲噶嘛。咁啊離遠咧又係我喺個樓梯頂嗰度就望到個樓梯底有個人準備上嚟，咁我仲同阿姐講，我哋個客到啦，齊人啦咁樣，因為我哋好中意齊人就可以即係執嘢準備噶啦嘛。咁呢個客人咧喺樓梯底行緊上嚟嗰度，大概十零級樓梯嘅啫，唔多嘅。但係呢個客人喺樓梯底未踏入第一級嘅時候，我已經發覺哇好靚仔啊呢個客，哇咁靚仔嘅，咁我又望咗好耐啦。直至到呢個客人行到埋嚟我面前咧，我先至睇到佢就係馮德倫啦。咁呢個係咪後生啲啊？好靚仔啊佢真係。都係我哋呢輩噶咯。不過冇計啊，我哋都唔識新嗰啲啊。即係好似咧，想當年咧，我媽成日話，喂，四大天王邊個打邊個，一模一樣樣。即係而家我好似我媽嗰啲咁咧，望到啲明星，喂，呢個係邊個，個係邊個，點解全部一樣樣？除咗後生嗰啲我哋唔識之外咧，外國嗰啲我哋都唔識噶嘛。話說有一次咧，做一程菲律賓嘅機啦，我哋啲廣體客機啦，咪有兩條走廊嘅。咁如果喺商務艙嘅時候咧，兩條走廊，咁一個人負責一邊噶嘛，即係我負責右邊呢條走廊嘅兩邊客人啦，而你就負責左邊嘅走廊嘅兩邊客人咁樣。咁我哋唔會撈亂噶嘛，負責好自己嘅主要範圍啦。有一個男嘅乘客喺菲律賓上機，我淨係記得咧，佢嗰啲香水係香到咧，係男乘客啊，嗰啲香水香到我咧3-4行我都聞到佢陣香水，仲要着住件皮褸。嗱，你記住啊，喺菲律賓係熱嘅地方，佢着住件皮褸上嚟，突然間咧就好多菲律賓嘅同事就跑埋嚟我嗰度啦，噏咗一個名，然後我又問佢咩嚟噶咁樣啦，咁佢就話菲律賓嘅明星嚟噶，你唔識噶，佢好出名噶，點咁佢真係對唔住我確實又點會識菲律賓嘅明星咧，係咪先？呢一個乘客就坐喺我負責嘅範圍裏邊，咁我另外嗰邊嗰個菲律賓同事佢就同我講啦，我同你交換得唔得？你做我嗰邊，我做你嗰邊，咁我咪可以即係同佢有接觸咯，我可以同佢對話多啲咯。咁我話好冇所謂啦。喂，咁成日都話見到啲明星有坐頭等又坐商務咧，有冇啲明星咧坐 econ 嘅？咁啊，梗係有啦。我又爆一樣嘢俾你聽啊，即係路邊社消息嚟嘅。跟住我有一個好朋友啦，咁佢都有好多明星嘅朋友嘅。咁原來咧好多時如果外國嘅電視台啦，佢哋可能會請香港嘅明星過去做一啲節目咁樣啦，佢咧會俾機票佢哋噶嘛。但係佢哋點俾機票咧？想當年啊，我唔知而家係點啦。咁就一張商務艙，一張就經濟艙。如你係點樣咧？就係你呢個明星就可以坐商務艙，而你嘅助手就坐經濟艙。咁我呢個朋友咧，佢就話阿邊個咧，有人請佢過去做嘢，佢問我同唔同佢一齊去玩喎。咁所以咧，佢就會變相有一張經濟艙嘅機票，你當係佢個助手。我唔開名啦，呢啲就即係費事啦。我一陣間俾人告咁，我好驚噶嘛。女仔好有錢嘅，都有個男明星同佢結咗婚，而家生咗小朋友嘅咧，咁啊，即係話佢唔知幾多錢嘅駙馬咁樣啦，話佢又揸靚車又戴靚錶。嗰次咧就呢兩個人嗰陣時未結婚嘅男女朋友啫，就喺我班飛機裏邊。你知唔知竟然係嗰個女仔係即係據聞佢屋企好有錢噶嘛？呢一個有錢女仔咧坐經濟艙，而商務艙個位咧係個男仔坐，所以咧我就估咧會唔會嗰次就係個工作有兩張機票，一張就商務艙，一張就經濟艙。咁個女仔咧就好好咁樣將個商務艙讓咗俾個男仔坐咯。哇，呢啲咪好老婆咯，讓老公坐，即係唔會擺架子。佢又係好好禮貌噶，呢個女仔非常之好噶。再有一個就又係以前我哋90年代嘅男歌手嚟嘅，佢以前參加過新秀冠軍嘅，後尾就有啲
桃色緋聞嗰陣時就做經濟艙啦。當架飛機降落啦，我哋要將經濟艙同埋商務艙嗰個簾咧拉埋嘅，咁就令到咧商務艙嘅乘客佢會有翻自己啲私隱啦，佢哋係可以優先落機嘅。當佢哋落晒機啦，咁我哋就會拉翻開個簾，就俾經濟艙嘅乘客落機。咁我就係做拉簾嗰個人。咁我一拉簾嘅時候咧，呢一個男歌星咧就坐喺經濟艙嘅第一排座位嗰度，咁佢就企起身望住我啦。然之後咧，佢就示意同我講，佢就話我啲嘢喺前邊，我要去前邊度攞啊。我望到佢即係都有啲名氣嘅明星，咁你又揾到個藉口話你要上去前邊，我咪即係撥開少少個簾就讓佢企去前邊啦。咁變咗佢咪可以同商務艙嘅乘客一齊落機啦。其實唔應該咁做嘅，即係但係你又可以講係一個酌情權啦。但係如果你係商務艙嘅乘客，你可以投訴喎，點解你放個經濟艙嘅人上嚟㗎？咁而我哋拉簾嘅時候咧，我仲有另一條走廊嗰個同事㗎嘛，佢會睇到我做呢個動作㗎嘛。咁你知唔知佢事後咧，佢就話我啦，佢就話你點解放佢上去啊？咁我話咁我見佢有少少知名度，咁企上嚟都好啲啊。咁跟住佢，你知唔知佢答咗我一句？佢話佢以前串嗰陣時你唔知啫。咁啊，我話唔知啦，即係佢咁講啫。因為起碼嗰一次佢對我嘅態度係 OK 嘅咯，都唔差嘅。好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咧，就記得訂閱、留言、讚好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啦。多謝晒，拜拜。拜拜。